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因式分解啦。咁首先我哋睇睇 A part，佢就係4m 二次減20mn 加25n 二次啦。嗱，咁你首先睇到佢4咧係2嘅二次啦，25係5嘅二次啦。好啦，咁2乘2再乘5，佢係20嘅。咁我哋就可以用翻呢一條恒等式啦，係咪？A 減 B 二次就恒等於 A 二次減 2AB 加 B 二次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可以做到個答案咧，就會係 4m 即係二次，即係2m 成嚿嘅二次啦。25n 二次就係成嚿5n 嘅二次啦。好啦，再減翻2乘 2m 再乘以 5n。好啦，你就會做到最尾嘅答案就係 2m 減 5n 嘅二次。好啦，boy 咯喎，嗱 boy 咧你就需要用翻 A part 嘅答案嘅。好啦，首先第一，你睇到前面咧，佢就同 A part 一樣啦，係咪？係咪？好啦，咁即係代表你可以直接用 A part 嘅答案啦。然後啦，咁咧後面，咁你就可以睇到佢係4嘅倍數啊嘛。然後我哋抽個負號出嚟，即係抽-4啦，係咪？-8除-4即係正數2m啦，係咪？然後20除以-4即係負數5，係咪？好啦，你會見到佢哋兩個都一樣，係咪？兩個都一樣，咁我哋咧就抽佢出嚟，咁我哋就可以完成呢一條㗎啦。